OK，好啦，嗱，今日嘅主題咧，大家畫面見到啦，睇到噶嘛，係咪啊？你哋睇到 PowerPoint 啊嘛？咁啊嗱，就係咧，我會分享5個咧，我驗證過，你哋就算唔係打工，你哋自己擁有呢個 AI 嘅技能咧，你係可以出去接 job 啦，出去幫人解決問題啦，用落自己嘅生意又好啦，OK，乜都得。總之咧，其實市場係要呢幾樣嘢噶啦。甚至我作為老闆，我喺個市場，我不停請緊人，我不停同一啲 vendor 合作，我不停去同唔同嘅 contractor 合作，我不停揾啲 freelance 又好，full time 嘅員工都好，我都係揾緊呢一類人。OK，咁證明即係話我都係其中一員，其他生意老闆會唔會都想要啊？都要呢啲人，咁你就可以聽下咯喎。你究竟 focus 去用啲咩 AI 工具可以幫到佢哋咧？OK，嗱，有問題咧喺個 chat room 度即刻講，咁我可以答到你啊吓。OK，嗱，而呢一啲嘅 AI 賺錢方法咧，你唔使經驗嘅，你唯一要嘅嘢就係要嗰個技能同埋識話俾人聽你有呢個技能嘅啫，得唔得？第一，你要識用呢個技能，識用嗰啲 AI 工具。第二就係話俾人聽你識呢啲嘢。如果唔係冇人知你識呢啲嘢咧，咁就把鬼噶啦。OK，你幾叻都好啊，你係個專家，你係 professor，你係 expert 都好啦，冇用嘅，因為冇人知你有呢個技能，得唔得？OK，咁我哋睇下啦喎。嗱，其實咧，市場唔係冇機會嚇，你大家都會話，哎呀，好似咧個市麻麻地啊，有好多人俾人炒啊，係咪啊？但係其實唔係，其實而家係機會太多啊，因為只係個市場變咗玩法啫，唔係話你冇機會。唔係話你個價值低咗，而係你個價值要轉變啊！你嘅價值以前就係可能你親自寫文案、親自 design poster、親自去做呢啲嘢，你要學好深。但係而家唔係，一啲工具已經可以賦予你呢個能力，從而你就會發現市場好多機會。例如咩咧？我每個星期同好多老闆見面。好多而家嘅市面上中小企老闆好啦，大集團老闆都係，佢哋要呢幾樣嘢，就係畫面你見到呢幾樣嘢，係啦，我已經總結咗呢5樣嘢係市場嘅企業老闆，所有嘅生意人都要緊嘅技能，要緊嘅嘢。第一，AI 真人做廣告片啊！廣告片以前咧嘅方法就係親自拍啦，係咪？啊，去外國拍啦，喺 office 拍啦，喺香港拍啦，係咪？喺世界各地拍啦，要拍一啲好 juicy、好吸引嘅廣告片。但係咧，而家咧有 AI 出現咧，個個都想懶，係咪？啲老闆想宣傳，但係點啊？啲老闆又忙，咁咪又懶咯喎。咁變咗咧，就要一啲 AI 嘅輔助，令佢可以做佢嘅分身，從而佢唔使花任何1分鐘都可以整到一條廣告片出嚟。咁個生意先會自動運行、自動宣傳，但係個老闆就係，唉，我咁忙，你叫我拍片喎，你叫我拍 IG 片喎，你叫我拍 Facebook 片，我知要做呢樣嘢，但係我真係忙到連食飯都冇時間嘅話，我點拍啊？啱唔啱啊？咁變相咧，AI 真人廣告影片咧，其實係好吃香嘅。識做呢樣嘢嘅話，咁記唔記得之前我哋有 AI section 教過大家整呢啲嘅影片啊？係咪？以前叫數字人啦，而家其實唔單止數字人㗎啦，好多 AI 工具已經可以整到你嘅樣變成一個影片，從而變成一個廣告片出到街，啱唔啱啊？好多企業要用嘅，講真，因為係複製同埋可以慳好多時間，真係㗎。OK，好，第二啦就係 AI 網站。以前整網站，我唔知大家同我個年代一唔一樣啊吓。以前整網站咧好鬼貴噶，成本好高噶。我試過咧，好幾年前啦，我啱啱出嚟創業嘅時候咧，我曾經俾過6位數港紙，即係10萬蚊以上啦港紙，去俾人整一個網站。我亦都去揾外國嘅 team 幫我整網站嘅。以前未有 AI 咁盛行啦，當然，OK，係俾呢啲數字噶，甚至係一啲 expert 要寫曲噶。以前整網站
係咪啊？邊有而家咁樣咁容易啊？係咪？撥嗶一聲咁樣，唔夠5分鐘啊，整咗個網站出嚟。以前咧整一個網站咧，起碼2、3個禮拜啦，來來回回啦。我又想改下呢度，佢又話呢度唔改得。我又想喐下呢度，佢又話俾我聽呢度點解要咁樣設計，係咪？跟住仲要寫曲啦，改少少嘢咧就唔可以自己改嘅，要喺後邊揾人改嘅，因為佢寫晒曲。係咪？啲曲我睇唔明嘅，101010嗰啲咧，好多英文字嗰啲咧，係啊，咁以前係咁樣，但係而家咧，你諗下5分鐘、10分鐘，我嘅教學、我嘅 coaching 都有教你哋點樣可以好簡單整到個網站，而且係非常之靚嘅，爭在個網站識唔識 sell 嘢嘅啫。係咪？要整一個網站真係唔難嘅，要整一啲官網啊！大家而家識分啦，係咪啊？識咗我咁耐，聽咗我講個 coaching 咁耐，識分一啲銷售能力嘅叫 landing page，一啲官方網站嘅叫做 website，係咪？兩樣嘢唔同嘅。但係其實整官方網站咧好易嘅就你俾齊資料個 AI 咧，如果一聲10分鐘就有噶啦。但係整銷售力強嘅 landing page 嘅嗰啲網站咧，因為要 sell 嘢，就關乎於你嘅表達啦、你嘅文案啦、你嘅 presentation 啦，係咪？咁但係都係一樣，只要你知道個 formula，知道個玩法，都係10分鐘可以嘟出嚟嘅嘢嚟嘅，係咪？好簡單㗎啫嘛，大家識用啦嘛，而家啲工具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都係邊間公司唔要網站嘅啫？係咪？邊間公司啲網站唔使改嘅啫？啱唔啱啊？一間公司日新月異，啲 service 只會越嚟越多。如果好生意嘅話，係咪？一間公司如果去 growth 緊、scale up 緊，佢咁生意越嚟越多，服務越嚟越多，分店越嚟越多，佢嘅網站只會不停 update 好多嘢改嘅，係咪？咁以前就好難啦，要改一改都要寫曲，但係而家咧。你又可以話，哎呀5000蚊啦，幫你改一改，1000蚊啦，幫你改一改，可能咧遲啲做爛市添噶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又係啦，市場咁有需求，邊間公司唔要網站？間間公司開出嚟都要網站，唔好話公司啊，人啊，自己個個而家 sell 人啦，個個都話要做 IP 啊嘛，係咪啊？做 IP 咁邊個 IP 唔要網站 sell 自己？啱唔啱？咁呢啲你覺得係咪揾錢機會啊？係咪你識就可以 provide 你嘅 service 出去啊？Exactly 啦，市場需求極大。好啦，第三樣咯喎，大家睇下 AI 語音客服。AI 語音客服咧，其實咧都係市場需求極大嘅嘢。點解啊？客服咧人工高，但係佢做嘅嘢咧都係重複性嘅。嚇，對於我一個老闆生意人嚟講咧，客服咧就唔係為你 gen 生意嘅。即係唔會為你帶嚟生意，係為咗你有單生意，你要服侍個客，嗰啲叫客服。OK，咁而客服 provide 緊嘅 service 咧係好 routine 啦，好重複性啦，甚至答嚟答去都係嗰10零20個答案嘅啫，啱唔啱？咁但係人工高唔高啊？OK，嗱喺東南亞可能會平少少啦，但係喺香港咧，講真啊，一個客服咧冇2萬蚊，冇2萬5咧都搞唔掂嘅，係咪啊？正常嘅客服，OK，咁所以咧。都係啊，慳錢位嚟嘅。咁如果 AI 做到一啲嘅語音客服，一啲識得回覆客人問題嘅客服，AI 做到嘅話，你覺得個老闆會唔會要啊？嗱，幫佢每個月慳2萬蚊喎，係啊，仲要重複做個噃，仲會唔會有錯喎？唔會打錯字喎，唔會講錯嘢喎，正唔正啊？根本好多老闆都想要，你話每個月幫佢慳2萬至2萬5，佢可能唔止一個客服啊，啲美容院啊。啲做 service 類型嗰啲公司啊，唔止一個客服。如果佢養3個、養4個客服，你覺得你幫佢解決呢個問題，每個月幫佢慳10皮嘢，你覺得個老闆中唔中意你啊？攬住你嚟錫添啦，啱唔啱啊？OK，咁仲有啦，AI 自動化，咁啊好多生意而家咧都追求自動化。自動化嘅意思咧，即係話我唔使請咁多人，但係呢件事仍然會自動運作嘅。係啦，咁即係話要有系統啦，要有 system 啦，要有一啲載住 database 自動發送信息啊，自動約客啊，自動回覆客人嘅呢啲自動化嘅嘢啦，啱唔啱啊？咁所以你覺得啊，如果你可以幫個老闆慳翻1/4嘅 manpower，慳翻1/4
嘅 manpower 嘅成本，即係嗰啲人工，然之後將佢盤生意自動化，即係裝一啲 AI system 落去，裝一啲叫做 CRM system 落去，有冇聽過啊？咁你覺得個老闆中唔中意你啊？梗係中意啦，攬住你嚟研究添啦，係咪啊？話晒俾你聽佢想點添啦，咁都係啦，一樣。其實 AI 做唔做到啊？大家都知 AI 做到呢啲嘢。OK，但係只不過你係咪對操作呢一個 AI 有把握，好靈活，有把握。個老闆講俾你聽，我想點，我想點，你已經可以識得運用嘅 AI 解決呢個問題。然之後個價根本就任你開嘅，係咪啊？而家都冇乜 standard price 啊，暫時未有啊，因為變化得好快個市場，好多唔同 AI 工具出現。咁啊，一係個老闆就自己研究 AI，佢唔想自己研究咧，好明顯佢就要揾你幫手。咁如果你識得呢個技能嘅話，你覺得你幫佢慳咗10個員工，每個員工2萬蚊，即係20萬。你幫佢慳20萬，你叫佢俾5萬蚊你去整呢件事，你覺得佢會唔會俾啊？梗係會啦，啱唔啱啊？咁爭在你點樣 sell 呢件事，同埋你係咪真係有呢個技能幫佢解決到啫嘛？啱唔啱？OK，所以你話喂，有冇啲咩 market price 啊？咁樣我冇噶。今時今日你自己話自己值幾多錢就幾多錢嘅啦，但係你要計到條數，你幫佢慳幾多，你幫佢慳20萬，你攞翻5萬蚊幫佢做嘢，好正常啫，解決到問題咪得咯。老闆就係要解決問題啫嘛，得唔得啊？OK，仲有啦，最後就係 AI 數位產品。AI 數位產品咧太多啦，即係可能整一啲 apps 啊，整一啲 software 出嚟啊。俾個老細，然之後個老細咩啊？可能去賣啦，可能去用啦，係嘛？通常都係咁嘅。你整完一嚿嘢，我內部自己用下先，哇，用得到喎，正喎，好 smooth 喎，連我自己都 sell 到自己喎，好中意喎，佢咪攞出去賣咯？啱唔啱啊？咁呢啲咪 AI 數位產品，即係你哋日日對住嗰啲 apps 啊，係啊，甚至打機嗰啲 apps 都係數位產品嚟㗎，得唔得啊？咁識唔識寫啊？其實而家寫個，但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而家今時今日去寫一個手機 apps 咧，以前就好似要好多專才先可以做到啦，寫 apps 係咪啊？而家寫一個手機 apps 咧，你專心啊，我諗1個鐘 maximum 2個鐘已經做到㗎啦。我識好多啲後生仔，後生仔啊，外國嗰啲後生仔啊，佢哋係賣遊戲 apps 啊。係啊，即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而家即係好多嗰啲手機 apps 嗰啲遊戲咧出咗嚟，但係其實係 AI 寫嘅咋。係啊，但係咧你可以可能臨瞓前咧沉醉玩咗幾粒鐘都唔停嗰啲啊，係啊，但係其實人哋可能1個鐘頭寫出嚟嘅咋。係啊，可能撳嗰啲顏色喐嚟喐去嗰啲咧，係啊，真係好易嘅咋。一個外國僆仔10零歲就識得寫呢啲嘢出嚟攞去賣啦。賣得多唔多係爭在你點樣 promote 或者你寫得好唔好，多唔多人用嘅啫，係咪呢個後話？但係佢起碼佢識做呢件事出嚟賣咗先啦。係啊，賣到10個咪幾千蚊美金，賣到20個就幾萬蚊美金咁樣咯。係咪？咁呢啲嘢咪就係你個技能係咪可以做到？當你學咗 AI，你下一步就要諗，我點樣將佢變錢啊嘛？唔係淨係學咗就算噶。當然，你學咗幫到自己，你係一個創業者，你係一個生意人，你幫到自己當然最好啦。係咪？你係做開生意嘅，你幫到自己當然最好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啊，我打工啊，我想搵多個副業啊，或者我係冇諗住做生意㗎，我就係諗住將自己多啲技能，個個都要話學 AI 嘛，咁我咪學咯。咁學完下一步你要諗點樣變錢先得㗎。學完唔變錢，你等於冇學過，係咪？你學完你都幫唔到人，變唔到現，變唔到收入嘅，你學嚟做乜啫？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OK，好，咁我哋要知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要知道咧，就唔係淨係學嘅。問題係你點樣第一步揀啱呢個 AI 機會？AI 就喺度噶啦，個個都用緊去發達，但係你又點樣用佢咧？OK，你而家唔係要好多橋，要學好多 AI，我要大家第一步揀啱一個技能就得啦，一個就係頭先講5樣，同你哋講嗰5樣就係市場最渴求嘅嘢，你揀一樣去專注去學，學到自己靈活運用到就得啦。
唔好話，哎呀，我又學下整呢個，我又學下整呢個，又學下整呢個。我相信你學10樣 AI 啦，10個功能出嚟啦，你唔會用得晒㗎，係或者唔需要你用得晒，但係你可能淨係學一樣，專注去做好嗰樣，而攞嗰樣嘢嚟解決啲老闆嘅問題，解決啲市場上有需要嘅人嘅問題咧，你就啲錢會慢慢翻嚟㗎啦。得唔得？所以你而家係要做一個決策嘅框架，你揀好學邊一樣先，就係頭先嗰5樣，呢5樣學研究去處理邊一樣 AI 先。好啦，之後你知道有咩工具可以做到呢樣嘢，你就知道自己點樣研究佢，研究做到好 smooth、好靈活啦，就推出去，令到人哋知道你識做呢樣嘢，咁就會自然有人揾你噶啦，得唔得？OK，嗱咁，但係下一步咧，你就話好啊，Apple，我當啦吓，for example，你學我係 AI 整廣告片咁樣，係啦，我可以研究用好多唔同工具，係啦，去整一個好 smooth 嘅1分鐘廣告片，然之後個老闆都唔使拍片，我淨係要影啲相就得噶啦，係啦，跟住然之俾我咧，我就可以幫佢整啲好靚嘅廣告影片噶啦，好啦。我當你已經有呢個技能啦，好叻噶啦，OK？但係下一步你就係整得出嚟，有冇人買呢？你都會問呢個問題啊。最多人就係問我呢個問題，最多人咧就唔係問我點整嗰嚿嘢，因為你哋問我咧，我就會叫你問翻我助教阿蘇怡，係啊，或者問翻我團隊，因為佢哋更加叻過我。係，但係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下一步咧，你要揾我問嘅咧就係有冇人買？點樣有人買？咩人會買？啱唔啱啊？OK，當你整一個網站，OK，你識用 AI 整網站。頭先我咪話10分鐘整到嘅，係啊，十分鐘，噗一聲整到出嚟噶啦。咁咧，你話哦，我好有10分鐘整一個，十分鐘整一個，十分鐘整一個，我1個鐘頭可以整幾廿個噶咁樣。OK，好叻啦，有冇人買先？嗱，你要認清一個事實，AI 咧係會幫輕咗你嘅生產力。AI 係會幫輕咗大家嘅生產力，會幫你慳到時間啦，幫你唔使學好多嘢，你都整到件事出嚟啦，係咪啊？佢係生產嘅，簡單啲嚟講，佢就等於你嘅員工啫嘛，幫你生產一啲嘢出嚟。但係咧，AI 係唔會創造需求嘅，AI 係唔會無啦啦變個客俾你嘅。AI 嘅出現係令人生產力提高。不過 AI 唔會令到個市場嘅需求無啦啦去咗你度，或者唔會增加咗個市場需求嘅。OK，AI 可以改善速度，AI 可以改善你嘅成本，你唔需要花咁多成本去做一件事。以前整網站就成10萬蚊，而家整網站就10零蚊，係咪？OK，AI 可以改善生產力添。喂，以前就10個鐘都整唔整到一個網站，而家10分鐘可以整到，啱唔啱啊？咁但係咧，雖然可以改善呢啲問題，但係你要知道有啲嘢咧，AI 仲未做到嘅，要靠你自己嘅，唔好下下依賴晒 AI 先。我個團隊用 AI 好勁，OK，因為我哋係呢一行，所以我哋一定要 push 自己嘅 AI 能力提升嘅。係啦，我每一日都有 AI training，我入屋即係我公司有好多嘅 AI specialist，專係幫我做唔同嘅 AI 嘢嘅。但係有一樣嘢，我發現，就算呢啲人幾叻都好，工具幾勁都好，我俾幾多錢落去開發啲 AI 都好，AI 係暫時做唔到一樣嘢，就係創造需求、揾銷售同埋一啲通道出去，令多啲人認識我，暫時未得。呢個都仍然係要靠我哋嘅 business sense 啦，要靠我哋嘅腦袋去諗點樣去 promote 呢一件事，係咪啊？我而家都可以幫你哋整PowerPoint 啊，整網站啊，整廣告啊，整webinar 啊，係咪啊？整好多嘢都整到㗎，好快添，係咪？如果你哋有需要，好快整到俾你哋。不過我整到俾你，你都要諗下一步，誒，件事點用咧？啲人點嚟咧？點樣引流咧？係咪啊？咁呢個始終都係一個 business 上嘅嘢咧，AI 未有咁叻住。嗱，我唔知未來會唔會啊吓，但係 AI 暫時未能取代嘅咧，就係老闆個腦，即係你個腦。
OK，你係創辦人，你係 sell 緊嘢，你係老闆，你個腦暫時 AI 未取代到嘅。咁所以咧，頭先講呢五個市場有需求嘅嘢，你唔係要睇邊樣勁啲，邊樣酷啲，邊樣哇，好似整嗰啲廣告片型啲喎，係咪？定係哇，你唔係好似研究整 Apps 型啲喎？唔係，而你哋係要睇佢嘅產生價值啦。佢可以為你帶嚟嘅收入啦，同埋你去做呢樣嘢嘅工作量有幾多？你要分析埋呢啲嘢，先係一盤生意嚟嘅。得唔得啊？OK，唔好諗住就話，唉，求其啦，學咗先啦，學咗先啦，越學越多，越學越多。好多人就係咁啊，學咗先啦，學咗先啦，乜都報，乜都學，學埋，乜都識啊，乜都講到兩句，但係你唔精之後咧，你 sell 又 sell 唔到出去，你都冇諗過點 sell，你都冇諗過市場點解要揾你。啱唔啱啊？會唔會有其他人識呢啲嘢啊？梗係有啦，但係點解要揾你先？點解要揾你做先？點解唔揾阿 B 啊、C 啊、D 啊、E 咁樣做先？佢哋都識㗎，係咪？又唔係淨係你一個識，啱唔啱啊？所以你要分析嘅嘢係好多後邊嘅嘢嘅。得唔得？咁我哋又分析下咯喎，學呢五樣嘢，學呢五樣嘢，我咪話呢五樣嘢市場最大需求嘅，係咪？學呢五樣嘢嘅時候，當中你要分析嘅商業模式係咩？就係佢嘅利弊啊，佢嘅利同弊，你自己承唔承受到先？OK，你承受到嘅 go ahead，咁你咪專注去研究呢樣嘢，再 sell 呢樣工具出去咯，係咪？咁人哋咪會揾你咯。係啊，但係你要知道哦，你承唔承受到先？咁我哋分析一下咯喎。第一個，如果你要做 AI 真人廣告片嘅話咧，你要知道個客係買乜嘢先？佢唔係買你嗰啲 AI 影片啊，佢係買緊你嗰啲廣告素材啊。明唔明啊？即係佢買緊嘅係個時間啦，佢買緊嘅係你嗰啲素材啦。然之後你整咗一條片出嚟，佢係唔需要花1分鐘，從而佢又可以有件嘢去 promote 佢，就係嗰個影片啦。OK，所以佢唔係單止淨係買一條兩條影片咁簡單，佢一定係連續咁買嘅。如果佢話俾你聽，我買呢一條影片咧，你可以話俾佢聽，下一條你做到啲咩啊？一條廣告片做唔到啲咩效果噶喎？係人落廣告都知啦，一條片唔代表所有嘢。如果嗰條片唔 work，咁點啊？停喺度啊？生意唔做啊？唔要客啊？係咪啊？個廣告停晒佢啊？唔宣傳咯，咁樣擺喺度啊？啱唔啱啊？所以其實你要知道個客對於廣告影片呢樣嘢，佢有冇認識先？佢唔係要一條影片，而係佢要持續有唔同嘅東西，我哋嗰個叫素材，令到佢可以唔花時間，但係持續宣傳嘅，得唔得啊？所以如果你要賣呢樣技能出去嘅時候咧，我建議大家咧按月收費、月費計劃。咁咧，你嘅收入咧就可以重複滾啦。月費計劃嘅好處咧，就係可能你唔會收得好貴嘅錢啦，因為你每個月都收佢啊嘛。但係咧，你會知道呢個係 recurring 每個月都收翻嚟嘅收入嚟嘅，而且係可以重複嘅。Once 佢依賴咗你咧，佢基本上斷唔到噶啦，佢唔會花時間再同第二個人溝通噶。嗱，呢個咧就係。我作為老闆啦，或者我成日揾呢啲 render 啊、contractor 啊，OK 嘅合作咧，我過來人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其實揾呢啲 render contractor 咧係我最辛苦嘅東西，就係我成日都要同佢溝通，我要啲乜。我溝通完一個人咧，佢做到嘅話咧，基本上我乜都想俾晒佢做，因為佢已經明白我想要啲乜㗎啦。我唔會想花我嘅時間再同第二個、第三個、第四個去溝通㗎啦，係咪？除非我個量好多，咁你會話喂，Apple 話唔係啊，隔離嗰個可能平啲喎，咁你唔會 compare 嘅咩？係咪啊？你唔會 compare 嘅咩？咁我就會話俾你聽啊，如果個價錢唔係爭得好遠啊，真係純粹爭幾百蚊、幾十蚊呢啲嘢嚟咧，我唔會噶啦，我真係唔會 compare 嗰個價錢噶，我真係會想一個人了解咗我作為老闆，我想要啲乜嘢效果結果，我就會用佢用一世噶啦。如果佢冇咩差錯嘅話，係咪啊？因為溝通都係一個成本嚟噶嘛。
做生意最值錢就咩啊？時間，溝通嘅時間先係最值錢啊！啱唔啱啊？咁所以你要知道，哦，原來只要你行呢個月費計劃，而你做到嘅嘢係解決到個老闆問題，可以持續 deliver 到佢想要嘅嘢咧，咁咧你就知道呢件事係 work，佢係唔會離開你，基本上佢唔會攞你同其他人比較，除非你真係收得特別貴啦，貴人哋成千蚊啦。係咪？咁你有數得計啦。但係如果你純粹得幾百蚊、幾十蚊嘅相差嘅話咧，佢同你溝通完，佢都唉，真係慳翻啖氣啦，唔想同第二個人溝通嘅。所以月費計劃係最好嘅呢啲，同埋佢係持續要噶嘛，係咪啊？廣告你如果 work 嘅話，你唔會停噶嘛，啱唔啱啊？有生意翻，有效果翻，有 noise，有曝光嘅話，個老闆係知噶嘛，計到數嘅話，其實。Go ahead，繼續啦，係咪啊？唔會停噶嘛，停即係咩啊？停廣告即係你嘅生意停，因為你冇嘢入，廣告係引流嘅，你冇嘢入，即係你盤生意停得噶啦。啱唔啱啊？咁所以你按月收費係非常之 make sense 嘅，同埋咧呢件事係好容易開始嘅。點解啊？之前跟過我哋學 AI 整影片就知㗎啦。係啊，你係唔使好多門檻啦，係啦，唔使用好多唔同嘅工具啦，可能一個至兩個，最多兩個工具，你已經做到一條好靚嘅影片，同埋你唔需要話即係你自己一個都已經做到，唔需要好多工具啊，得唔得？不過有唔好處嘅，競爭多咯。而家好多人喺市面上都話啊，我可以幫你整影片咯，我幫你整影片，我幫你整影片，係咪啊？好多人都咁樣講，咁所以你哋要快咯，競爭大喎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要知道咧，嗰個人幫襯你嗰個人，用你呢個技能嗰個人，其實佢嘅客戶越多，等於你嘅產量會越多，所以係掛鈎噶，掛鈎噶。你做俾佢嘅嘢，如果係好嘅話，佢根本唔會唔要你，一世用住你都得噶，得唔得啊？OK，咁啊，你要明白做呢樣嘢有咩好處咯喎。好啦，下一樣啦，就係 AI 網站啦。嗱，頭先講到咧，你話哇好誇張啊，十分鐘整到個網站，係嘅，係嘅。嗱，做網站咧係好容易嘅啫，真係好容易嘅啫。爭在你 deliver 嘅嘢係咪個老闆想要嘅嘢？係咁呢個你就係溝通啦，得唔得？咁但係咧做網站咧就唔可以月費嘅。咁啊，同做影片唔同，點解啊？一次性收費嘅啫，只可以，因為你網站整完出嚟咧，你哋可以諗下啦，通常就係整完一個網站，再包佢修改三次咁樣啦，包你修改三次，係啦，咁啊，可能改裏邊嘅字啊，改裏邊嘅顏色啊，大計次數嘅，修改三次，咁但係你 deliver 完咧就拜拜㗎啦，就下一個客㗎啦，嚇，你同個客可能。喺呢個模式唔會長期合作，唔似好似頭先講整影片嘅，唔似頭先話整廣告片嘅，你唔會同佢長期一個合作關係嘅。但係呢個好就好在整完交貨，拜拜，整完交貨，拜拜，OK，重複㗎咋，咁然之後咪 next 咯，下一個客咯，亦都唔會花你好多時間，係咪啊？咁頭先講咗啦，10分鐘啊出到一個網站。再耐啲啦，我當你啦，慢慢整啊，雕下花啦，design 下靚啲啦，可能你就係一個鐘整一個網站，好未？一個鐘整一個網站，幫個客改三次，咁你覺得如果你 full time 做呢件事，持續有客嘅話，你會賺到幾多錢啊？係啊，跟住你就諗啦，整一個網站賣幾錢好咧？係咪？咁你就要諗咯喎，自己 set 價錢，你留意下市面上而家啲人賣緊咩價啦。係冇？係啊，咁啊再加啲維護嘅月費咯，可能月費咧就可能話啊，即係有啲人咧就想有啲咩改咧，就唔想自己親手改，就揾你改，咁你咪收佢次數錢咯，或者收佢月費錢咯。你包佢三次，第四次點啊？1000蚊一次咯，係咪？第五次咧1000蚊一次咯，咁樣逐次收咯，係啦，或者佢包佢一年咯，一年任改咁樣，係啊，咁一年幾多錢咧？呢啲叫維護費。OK，嗱，本質就係一次性生意，但係如果你唔 sell，你 stop，你冇下一個客咧，你就停止收入噶啦。呢個就會係容易啲 handle，而且個同個客嘅關係短啲，你又唔使湊住個客，唔使咁多溝通，係咪？不過就係你停咗，
停咗銷售咧，你就會停咗收入噶啦。OK，好，再嚟啦，就係模式第三啦，就係話 AI 剪片。AI 剪片，咁 AI 剪片咧，短影音片咧就係Reels 啊、小紅書啊、抖音啊，OK 呢啲咧全部都係影片類，係啦，咁而且咧月嘅內容服務，即係你一定要收月費嘅啦，係因為呢啲嘢咧對於一間公司啦或者一個 IP 嚟講，佢唔會停噶嘛，佢唔會話個 IG 出一條片跟住停噶嘛，係嘛？佢唔會話小紅書出一條片跟住停噶嘛。佢起碼都會用你3個月、6個月、9個月、12個月咁樣用落去嘅。OK，咁所以你都係用一個月費收入咁樣去存在。係啦，最好同個客就講月費，因為咧佢可能會有啲來來回回啊，一個禮拜出幾多條片啊，要呢條要改啊咁樣嗰啲，你好難斷次計㗎，得唔得啊？你呢啲就要同佢啦，啊長片 YouTube 嘅又點計？IG 嘅點計短啲啊？小紅書仲短嘅點計？OK，就同佢月費咁計吓，一條一條咧計死你，唔會一條一條咁計。OK，咁啊又會計咯喎，拍同剪咯喎，拍收唔收錢啊？剪收唔收錢啊？梗係兩樣嘢嚟噶啦，你可以齋拍唔剪，你可以齋剪唔拍，係咪啊？你可以你自己拍完俾我剪一樣得，得唔得？咁呢啲係影片嘅剪接服務。好啦，頭先其中有一樣咧，頭先好興奮啊！大家講到就係語音客服，都係嘅。對於老闆嚟講咧，呢樣嘢咧係真係慳好多人手嘅錢嘅。你知香港地請人幾貴㗎啦，係咪啊？唔好話香港請人貴，而家馬來西亞、新加坡咧請人都越嚟越貴。咁所以客服呢樣嘢咧，係老闆第一樣想慳嘅嘢嚟嘅。即係你話會計啊，operation 營運啊，甚至公司啲經理啊，都冇咁快要 cut 啊，係咪啊？但係如果客服呢樣嘢咧，真係唔係為你 gen 生意，仲要愛嚟湊客嘅啫，真係 cut 得就 cut 噶啦。係啊，咁但係 cut 咗又冇人湊住個客喎，冇人答客問題點算啊？咁唔得噶嘛，係咪？做生意大家要服侍個客噶嘛，咁就要 AI 咯，低成本咯，係咪啊？咁如果整呢啲嘢咧，又係啦，幾個工具就得噶啦。咁啊，可能包括啲咩咧？你要研究到點樣去接電話啊，錄啲語音出嚟啊，點樣篩選啊，點樣幫個客約一啲 appointment 啊？OK，如果個客喺網上邊問一啲問題，點樣自動回覆啊？OK，問一啲基本問題啊，幾月幾號有冇位啊？點樣去答啊？嗱，呢啲咧就係你要同個客溝通，然之後俾出去嘅一啲服務啦。係啦，咁都係啦。嗱，個銷售 setting 可以點樣同你嘅客溝通咧？你可以 set 一個 set up fee 先。個 set up fee 可能係5位數至6位數啦，睇下件事幾複雜啦。因為有啲客可能要求好高噶嘛。哎，我要個客服又要文字答到，又要聲音答到，甚至有個樣俾人睇下嘅，又要約到呢樣約到嗰樣，哇，好多嘢要答嘅。啲客咧，甚至乎哇幾萬個客噶啦，而家咁樣，咁哇咁高要求，你梗係 set up fee 又可以定高啲啦。係咪啊？佢越要得多唔同花款，你咪 set up fee 要定高啲。點解要定 set up fee 啊？因為你真係要幫佢 set 噶嘛。甚至呢樣嘢咧係 tailor made 嘅，係好 tailor made 嘅。因為每個生意都唔同，要個客服去做啲乜嘢都唔同。咁你咪要識得用 AI 去 tailor made 俾佢咯。啱唔啱啊？好啦，再嚟啦。你唔係話整完掉嚿嘢俾佢就算噶嘛？可能佢唔識用咧。可能會有 bug 咧，係咪？可能佢又想加減啲服務咧，可能又想要加多啲答問題嘅答案咧，一定唔係 one off 個會完成到嘅嘢嚟噶，你大家信我。係啊，老闆要求都多噶啦，咁所以咧，大家咧要知道後邊咧又可以收個月費，又可以叫做維護嘅月費啦，或者你繼續幫佢營運嘅月費啦。OK，咁但係呢個月費咧又唔收得多嘅，點樣可以收啊？通常咧會計用家啦，即係譬如佢1萬個客用你呢嚿嘢，呢個 AI 嘢，
同1000個客用你呢嚿 AI 嘢都唔同啦。你嘅設計、你嘅力啊都唔同啦，啱唔啱啊？咁你又計用家用戶量係計個月費咯，係咪？咁可能1萬個人咁就可能計佢5萬蚊一個月，1000個人可能就計佢5000蚊個月，let's say 係咁樣咯。得唔得啊？所以係 set up free 加月費。咁嗱，呢一隻咧，同一開頭話整廣告咧，整 AI 廣告咧，嗰種一樣嘅，啲客嘅黏性係好高嘅。咩叫黏性啊？即係佢會黐實你。Once 你整好呢樣嘢，once 呢嚿嘢佢發覺 work 喎，用到喎，OK 嗱，呢個係前提，work 喎，用到喎，佢對於你嘅黏性咧都會係極高噶。佢唔會因為求其隔離一個人平幾十蚊或者平幾百蚊俾佢，佢會重新去標呢嚿嘢嘛？唔會咯。唔會咯，係咪啊？因為都係要溝通成本啦，都係嗰個原理啫嘛。我要同你重新溝通過我要啲乜，我要同你重新溝通過我想個效果係點。哇，呢個成本仲高，所以咧其實 once 你幫到佢件事行得順，去見到有效果咧，其實佢會黏住你，一世黏住你，甚至佢要多啲嘢都係會揾你。係啊，所以咧冇得走㗎呢啲客，得唔得啊？得唔得？OK。明唔明白？所以呢啲客基本上咧 work 嘅話咧，佢唔會取消噶啦，除非你真係貴個人好多，或者你做得唔好啦。咁呢個題外話啦，係咪啊？OK，咁所以大家又可以研究下呢樣嘢喎，吓，咁我都真係揾緊好多呢啲 AI 客服，睇下有冇人整到一啲我可以用到嘅嘢啦。OK，嗱，所以咧你要知道，你如果做到 AI 語音客服呢個嘅技能嘅話咧，你唔係賣緊一個 AI 機械人啊。OK，而係你要賣俾個客係賣咩啊？唔係同個客講我有隻 robot 可以幫你答客問題，唔係咁賣。你係要同個客講，我令你嘅客戶流失率減少啊！你個客服都有情緒啦，你請個人係咪啊？你哋如果知啲 CS 啊，你請個人都知啦。人嚟噶嘛，有情緒啦，會病啦，會有唔開心啦，會猛啦。上一個客投訴喎，你嬲唔嬲啊？嬲啦，下一個客點啊？咪粗魯啲對佢咯，你會發脾氣咯，係咪啊？跟住佢又生仔又要前四後六啦，跟住病又要點點點啦，又請幾日假啦，係咪？咁老闆最怕就係呢啲，但係你話俾佢聽，哦，你裝咗呢一個嘅 AM 語音客服咧，其實唔係一個 robot 咁簡單，好多人就以為裝咗個 robot，但係其實佢係令你減少流失客戶呢個機會率，啱唔啱啊？咁個老闆其實聽嘅嘢就係，哦，減少咗流失客戶，話得喎，呢個 OK 喎，OK，好啦，最後一個模式啦，就係 AI 數位產品。頭先講咗俾大家聽，AI 數位產品係咩啊？係啦，一啲 apps 啦，一啲整出嚟嘅 software 啦，甚至係會一啲 CRM 系統嘢啦，得唔得啊？咁呢啲嘢整一次賣無限次，係啦。雖然你要擁有一個技能去 build up 呢啲 apps 啊、software 啊、系統嘢咧，係技能要高啲噶啦。係要裝備得強啲噶啦，甚至你要花學習呢個時間係多啲噶啦。不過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外國好多人做緊，東南亞都好多僆仔做緊，而且做嘅人越嚟越後生。頭先都打咗個比喻，講咗個故事俾大家聽。我啱啱接觸咗十幾個，唔係，sorry，啱啱接觸咗幾個10幾歲嘅後生仔喺美國嘅，係啦，佢哋有一個大學都未畢業啊，係啊，有幾個就啱啱畢業啫。佢哋都唔係諗住出嚟打工噶啦，佢哋一出嚟就已經係識得玩標一啲手機 Apps 遊戲啊！你哋成日啲顏色推嚟推去嗰啲啊，係啊，跟住過關嗰啲啊，跟住有啲廣告彈出嚟嗰啲啊，OK，你哋好中意玩嗰啲啊，手機 Apps 啦，遊戲 Apps 啦，OK，標咗呢啲嘢賣無限次啊，賣全世界啊，係啊，你哋玩緊嗰啲啊。嗰啲過關啊，唔知嗰啲撳相同嘅嘢擺埋一齊嗰啲啊，唔使用腦嗰啲啊，我都好中意玩嘅。點解啊？我覺得好似放低個腦咯。係啊，我好中意臨瞓前咧乜都唔諗，message 唔覆，email 唔覆，
信息唔睇，乜嘢都唔做，淨係玩15分鐘、20分鐘呢啲遊戲，就令我放低個腦。因為我平時係咁諗嘢咧，如果我一上床即刻瞓咧，我係好難即刻瞓得着嘅。係，但係如果嗰一刻放低個腦20分鐘咧，我淨係喺度撳下啲嘢食啊，即係嗰啲 Apps 咧，咪好中意啲嘢食擺埋一齊啊，或者將個人行嚟行去咁樣嘅咧。其實嗰啲嘢可能係外國嗰啲僆仔標嘅啫，十幾歲嘅啫，冇工作經驗嘅。但係佢標完咧，全世界都玩緊啊，包括你，包括我都玩緊。OK，佢哋咪做到咯，做一次賣無限次。佢哋可能花咗3個月去學呢樣嘢，4個月學呢樣嘢啫。我都係問咗佢哋，都唔係花好耐時間，3、4個月學識用 AI 整遊戲 Apps，然之後佢賣到成全世界都係吓，未必話隻隻都會爆發嘅，但係佢一隻賣到幾百蚊幾萬蚊美金啦，一隻佢賣到幾萬蚊美金。賣全世界喎，因為你知啦，遊戲唔使分國家噶嘛，係咪啊？英文版本就全世界都會玩，你撳緊嗰隻都可能係英文字啦，但係你使唔使識睇啊？唔使，你識撳掣咪得咯，你識玩咪得咯，啱唔啱啊？所以佢哋嘅優勢就係佢喺英文市場好容易學到呢啲 AI 嘢，然之後佢整英文版本嘅遊戲出嚟就全世界都買啦，係啦。如果佢嗱以佢哋嘅數據咧，可以分享俾大家聽，佢哋話俾我知咧，如果一隻遊戲 Apps 咧唔係大賣嘅，唔係大賣嘅，普普通通賣出去咧，都每個月咧賺緊幾萬蚊美金嘅，幾萬蚊美金，我當5萬蚊啦，好咪？大家知唔知5萬蚊美金即係幾多啊？乘7.8，哇，30幾萬，30幾萬。係啊，唔係大賣啊，佢講緊。咁如果大賣嗰啲遊戲咧，即係好似嗰啲咩 Candy Crush 啊，甚至有人賣廣告嗰啲遊戲啊，咁佢哋都可能會揾啲供應商、發展商幫佢哋推出去噶嘛。如果有錢嘅話，咁佢咪同人哋分成咯，係咪？人哋幫佢宣傳，佢咪同人分成咯。如果大賣嘅話咧，佢哋係話真係可以賣到100萬美金都有嘅。100萬美金，但係佢整咗一樣嘢出嚟啫喎，你睇，大家諗下，佢整咗一樣嘢，整咗一次啫喎，佢就賣咗咁樣咯喎，而嗰樣嘢係佢使咩 promo 啊？佢可能開頭要自己散出去嘅，但係如果散得多嘅時候，有發展商買起佢，同佢分成，再 boom 一聲全球都用嘅話，難唔難啊？唔難啦，賣下廣告就得㗎啦，呢啲嘢。係咪好玩就得㗎啦？賣下廣告唔使用腦，總之最多人想玩就得㗎啦。咁所以係冇邊際成本㗎。第10個買家，第200個買家，第2000個買家，全球幾多人用嚟呢隻 Apps，你嘅成本都係一次性 build up 嘅啫。咁所以 AI 數位產品咧，係我而家發展緊嘅嘢。係啦，我嚟緊呢一年我都會發展嘅嘢，就係請好多唔同 AI 嘅 specialist 一齊去開發一啲 software、一啲 apps。係啦，唔一定話淨係遊戲嘅，遊戲係其中一種啫，可能係一啲 software 啦，可能係一啲軟件啦。咁大家用緊我哋嘅 AI Hub 啦，係咪？我哋專係為課程界、專家界、service 界嘅人士去做嘅 AI Hub 啦，就係幫你哋做 marketing 嘅，都係其中一個數位產品嚟㗎。係啊，我推出市場賣緊噶啦，係啊，斷月收費噶，都已經賣緊噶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啲都係數位產品，但係我 build up 咧，我嘅生意模式就係我 build 一次啫嘛，我 build 一次，然之後幾多個人用，200個人用，300個人用，2萬個人用，3萬個人用我隻 AI Hub，我都係咁多成本。係嘛？可能我每個月要維護下啦，我要請個人維護下啦，係咪？請個 AI specialist 去維護啦，去 make sure 佢 run 得順啦，咁都係嗰個成本啫。但係越嚟越多人用喎，係咪啊？咁一樣咯。所以點解會叫大家去開發呢樣嘢就係得啦？OK，咁你識 sell 就 OK 噶啦。咁你話喂邊個最好啊？嗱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唔會邊個最好嘅，我講唔到俾大家聽邊個最好，因為賺錢模式唔同。offer 唔同，business model 唔同，記唔記得我頭先同你哋講，有啲咧就係 set up free 加月費，有啲咧你就同個客要黏住嘅，收佢月費計劃，等佢走唔甩，有啲咧就建立一次性賣斷件事，
係咪啊？有啲咧整網站咧就唔好同個客咁多聯繫啦，整完俾佢，拜拜，下一個啱唔啱？咁所以我話唔到俾你聽係點樣用，因為咧每個人嘅標準都唔同，你唔可以淨係睇收入，你亦都要睇埋佢難唔難整，你應唔應付到，係啦，亦都要睇下風口位。咁而家個風口位我就係話俾大家聽，呢5樣嘢就係市場最賺錢、最吃香嘅嘢。咁大家去諗下，你要專注去學邊一隻 AI 去做啲乜嘢咯喎？得唔得啊？咁同埋你都要識得分呢幾樣嘢啦。呢幾樣嘢喺我課堂都有教嘅。逢親你去開發你一個事業嘅時候啦，或者開發你一個功能出去嘅市場嘅時候，你都要識呢幾個字：CLEAR。C competition，市場有冇人同你競爭？如果好多人同你競爭，即係證明你唔可以買得貴，亦都唔可以特登賣得好貴，啱唔啱？第二，持久性。咁基本上咧，而家個市場發展就係 online 啦，係咪？咁多數位產品啦，其實都好持久噶啦。話得俾你聽，呢5樣嘢都係持久噶啦。第三，effort，你嘅 effort 可以控制到邊一樣嘢，個難度喺邊？OK，咁可能你話喂，我整 Apps 啊、software 嗰啲，真係唔係好掂喎，要，即係個 sense 要強啲啊，咁樣唔緊要，咁你咪應付住網站同埋應付住影片嗰度先咯。呢啲簡單啲啊嘛，係咪啊？OK，咁你都要睇下自己嘅能力可以應付到幾多。咁啊，仲有啦，第四，自主性啦，我哋自己開發啲嘢啊，定係你可以抄人哋啊，定係點樣樣？自主性係啦。第五咧，最重要嘅 recurring 你嘅收入係啦，係咪重複性可以收到錢？係啦，呢個就關於你個 business model 點樣賣出去吓，月費計劃啊，一次性啊，定係我建立好呢樣嘢賣斷出去，幾多人用都冇所謂嘅。OK，咁你要識咯喎，咁所以係咪一門生意啊？都係一門生意，即係你唔好睇佢嗰件事咁簡單，學完一啲嘢賣出去咁樣，唔簡單噶，都係一個生意嚟噶，但係你要諗嘅嘢好多。AI 幫唔幫到你諗啊？諗唔到噶，得你自己諗到嘅啫，呢啲嘢。OK，得唔得啊？OK，咁所以 competition 諗下多唔多人同你競爭啊？持唔持久？有冇難度？你自己係咪學得到、做得到？自主，即係話你如果停止去做呢樣嘢，會發生啲咩事先？係啦，如果你停，即係叫做手停口停啊。以前我哋叫做手停口停。OK，咁會發生咩事咧？係咪？咁如果你話整影片啊嗰啲，咁當然啦，你病咗，你整唔到，你病1個月，或者你1個月去旅行7日去旅行，咁你停咗，你交付唔到，咁係一個問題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喂，我整完嗰啲嘢，譬如好似整網站，我整完啲嘢交付咗，OK 噶啦，個客揾你先算啦，咁樣係咪？交咗噶啦，完成晒噶啦，收埋錢噶啦，咁呢啲咪自主性高啲咯？你整 Apps 嘅，整完出嚟噶啦，然之後賣出去200個人用又係咁，2000個人用又係咁，2萬個人用又係咁，20萬人用又係咁，全球2億人用嘅都係咁嘅話咧，咁你就發達啦，你嘅自主性極高，呢啲甚至係你嘅被動收入添。得唔得啊？OK，然之後咧，重複收入啦，頭先講咗啦，recurring 每月收入定係一次性收入，你自己去諗下，你想賺啲乜嘢錢，得唔得啊？每個人都要諗嘅呢樣嘢，咁所以咧，你要將頭先我講俾你聽嗰5樣擁有嘅 AI 嘅能力，OK，而家市面上最渴求嘅5大 AI 嘅嘢，你去配落自己度，然之後用頭先嗰5把尺。clear 呢5把尺去衡量一下邊一個先係你真正要發展嘅潛力，係咪？咁所以你話哦，我星期二或者星期五入嚟跟你哋學咗好多 AI 技能啦，咁你下一步就係要鍛煉自己，然之後要諗一諗下一步你點樣可以用呢啲嘢去變錢啦，得唔得啊？咁所以其實你要評分㗎。你要評分噶，即係攞每一樣嘢出嚟評分。咩叫評分啊？我嘅評分好簡單噶咋，一邊好好嘅嘢，一邊唔好嘅嘢，寫晒出嚟。係啦，你即係嗱，有啲你自己唔想做嘅，嗰5樣嘢，有啲你唔想做嘅，咁就剔走佢啦，直情唔使評分啦。咁可能5樣嘢，你揀咗3樣 AI 嘢你想做嘅，
你嗰3樣就攞出嚟評分，攞張紙 A4 紙就得噶啦，自己寫出嚟。左邊好處，對自己嘅好處，自己做到嘅好處，所有好處寫晒出嚟。右邊唔好嘅，做唔到嘅，驚嘅嘢寫晒出嚟。咁你就知邊樣多啲噶啦。係啊，你就會比較到噶啦，具體啊嘛，唔好淨係喺度諗，係諗冇用嘅，寫晒出嚟，然之後你就會分辨到，哦，原來呢個就咁樣，呢個就咁樣，呢個就咁樣，你就好容易揀噶啦，吓唔使自己喺度掙扎噶，係啊，我都係咁啫嘛，如果冇我整出嚟都係評分咯，係啊，整呢樣嘢評分咯，得唔得啊？OK，逐樣評，逐樣評，咁你覺得自己邊樣最高分數最高嘅時候，嗰樣嘢咪就係你最應該做嘅嘢咯。啱唔啱啊？咁你揀好咗個框架啦，知道嗰樣嘢分數最高，亦都最適合你自己，然之後堅持去學好佢，堅持去學好佢。OK，唔好因為 AI，哇，個個都話學啊，哇，好似好犀利啊，哇，唔學好似會執輸啊，哎呀，個個都話要封口位嚟㗎，哎呀，唔學可能會俾人炒，唔知點算啊咁樣，唔好話人哋話乜嘢。OK，人哋話乜嘢，比起你自己覺得嗰樣嘢係認真需要去轉跑道更加重要，得唔得啊？所以人哋講冇用噶，佢又唔係你，佢背景又同你唔一樣，年紀同你唔一樣，佢想要嘅收入都同你唔一樣，去講有鬼用咩？啱唔啱啊？你自己去感受一下，你自己做完呢個評分，聽完今日嘅嘢，做完嘅評分。真係去深入堅持去學好嗰件事，你先知道係幾咁厲害。OK，唔好因為係 AI 2個字，純粹好奇去學，人哋話學就學啦咁樣，係啊，咁樣咧唔會做好一件事嘅。而你要知道背後嘅邏輯，搵錢嘅原理係點，啲錢係點樣嚟嘅，用呢件事究竟幫到個社會解決啲乜嘢問題，你要知道晒呢啲嘢先。然之後你先至知道自己真係做緊一盤生意，OK？堅持落去做，唔好又跳下呢個，跳下嗰個，跳下呢個，跳下嗰個，冇好嘢㗎，得唔得啊？O 唔 OK 啊？今日明白啊嘛？O 唔 OK？聽得明嘛？今日會唔會太深啊？會唔會太深啊？太深嘅出聲喎，可以再講解一下喎。OK？好啦，咁所以咧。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逢星期五嘅 AI section 咧，逢星期五3點鐘 AI section 對於你哋嚟講係非常之重要。點解咧？因為每次我哋都會教大家唔同嘅 AI 工具做到啲乜嘢。啊，之前教咗好多好多次咧，好多個章節都係教你哋整影片啊、整網站啊呢啲嘢噶啦。係啊，嚟緊可能咧，我就會 focus 多啲，可能教大家整下一啲嘅。數位工具啊，頭先見到個字啊，係啦，點樣寫一啲嘅 apps 啊，寫一啲系統啊，點樣同隻 AI 溝通啊，客服啊，點樣整嘅咧？係咪會整啲嘢去教你哋？然之後你哋又可以感受一下自己係咪應付到，係咪對呢樣嘢有興趣？然之後就好似今日所講啦，評分一下自己下一步要做啲乜，得唔得？OK，get 到嗎？get 到啊嘛，係咪啊？OK，好啦，咁啊，今日時間係咁多啦，咁啊，我哋咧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再見啦噃。係啊，你哋想學啲乜嘢嘅話咧，即刻喺 School 啦，喺我哋嘅 YouTube 啦、IG 啦、Facebook 啦，都可以留言俾我哋，話俾我聽你想學啲咩，下一次嘅 topic 就講你想講嘅嘢，好冇？拜拜。